哇！劈掛，好嘢！唔使扣分㗎，佢嗰度3秒起咗身應該嚇，落地啊！係啊！戰術啲打戰術，推2次落台輸㗎咯喎呢個。應該似啦，冇啦。打80喎，佢呢兩個係。比賽結果，要攞杯喎要。有請我哋會長黎梁少群女士為我哋頒發獎杯。我同我哋嘅嘉賓影返張相先啦。90公斤呢個80公斤佢話打。咦？仲有一個啊，嗰個90。係啊係啊。呢個先係90公斤。我問佢。